大家好，我係 Patrick，歡迎收聽講生講育系列節目。今日我哋要講嘅係一個近年好受關注，亦都好多爭議嘅話題——育兒假。近年嚟，越嚟越多國家都推動育兒假期制度，希望俾父母多啲時間陪伴新生兒，同時亦想促進兩性喺育兒責任上嘅平等。但係呢項政策一推行就好容易引發好多討論，到底企業負唔負擔得起？對於冇小朋友嘅員工，佢哋嘅權益又點樣保障呢？支持育兒假期嘅一方就覺得呢個政策可以幫到父母平衡工作同埋家庭，尤其係對媽媽嚟講，無論係產後恢復定係照顧初生嬰兒，都需要更多時間。而且，如果育兒假期可以由爸爸媽媽雙方共享，咁就可以鼓勵爸爸承擔更多嘅育兒責任，幫手改變一啲傳統嘅性別角色觀念。對企業嚟講呢，提供完善嘅育兒假期政策，其實係可以提升員工嘅忠誠度，甚至成為吸引同留住人才嘅一個優勢。畢竟一個對員工友善嘅公司，自然會吸引到更好嘅人才。但係反對育兒假期嘅聲音都唔少，佢哋通常會講到中小企可能會面臨人力調配嘅困難，特別係揾短期替補員工，仲有培訓佢哋嘅成本同壓力，真係會增加唔少負擔。另一方面，好多單身或者冇仔女嘅員工，佢哋好可能要分擔更多額外嘅工作，但係又冇相應嘅補償，咁就容易產生唔公平嘅感覺。而且，如果缺乏配套措施，有啲人可能會濫用假期，甚至可能導致僱主對適齡生育嘅員工產生隱形嘅歧視，變相唔想請呢類員工。呢啲都係我哋喺香港呢個營商環境之下，真係要考慮嘅實際問題。咁點樣先可以令到育兒假期政策發揮最大效益呢？其實我哋需要同時考慮多方面嘅需求，例如政府可以提供更完善嘅企業補助，幫企業降低人力成本壓力。公司方面呢，就應該建立公平嘅工作分配機制，避免冇仔女嘅員工要過度負擔。仲有，我哋要積極推動職場文化改革，減少對適齡生育員工嘅偏見。當越嚟越多人覺得育兒假期係一個基本權利嘅時候，我哋香港社會又準備好面對隨之而嚟嘅挑戰未呢？如果企業必須喺成本同埋員工福利之間做取捨，你哋又覺得邊個應該為呢個平衡埋單呢？係政府要提高補助，定係企業要調整人事策略，抑或係員工之間需要建立一個新嘅互助模式？呢個問題值得我哋每一個人深思。好啦，今日講生講育嘅節目就講到呢度。你哋對育兒假又有咩睇法呢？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分享。如果鍾意收聽我哋嘅節目，記得訂閱同撳埋隔離個通知鐘仔。下次再見。